Hello，係，遠在希臘啊，係咪啊你？我而家係喺希臘嘅邊啊，其實已經北邊㗎啦。點解 William 會係出咗埠咁樣都要係同我一齊要做節目咧？咁啊，首先我哋要提大家嚇撳鐘仔 subscribe、comment、like 我哋嘅片啦。咁我哋係好國際化嘅，因為我哋嘅觀眾係來自世界各地嘅。我發覺冇錯嗱，咁咧仲有咧，即係其實咧，我哋應該咧即係履行啲，即係對旅遊啊、飲食嗰啲嘢。但係我哋講人物講 fashion，我哋已經好似冇乜時間做其他嘢啦。But anyway， 唔爭再講埋啦，因為有啲觀眾可能都會知道我哋其實嘅 topic 好 diversify 嘅，好有唔同嘅題目嘅。除咗一路講嘅fashion 啦，即係着衫啦，大家去買嘢之外咧，我哋亦都會講食玩啦，即係介紹 lifestyle 有關嘅，譬如係旅行。冇錯，我哋有好多 short 上去啦，大家都有 comment 啦。另外咧就係譬如一啲 art 文化藝術嘅嘢、設計嘅嘢，我哋都講嘅。所以其實我哋係我都預備要講呢樣嘢嘅，因為喺雅典咧去咗佢個 National Museum 啦，國家博物館啦，哇，真係犀利嗰啲嘢。咁啊 ，William 會一路喺沿路上都會影啲 video 咧，咁我就會 upload 上去 channel 啦。咁啊，留意啲 shorts 啊嚇，大家啲短片嘅就會知道啦。好，係啊，點解要講咧？就係因為今日啦，就收到嘅消息啦，係啦，就係阿蔡瀾先生咁就完成咗佢人生嘅任務，咁就飛走咗咯。佢繼續去 join 佢啲朋友，繼續去飲酒，繼續作樂，因為呢個係蔡瀾嚟㗎嚇。阿蔡瀾嘅一生係精彩到不得了啦，酒亦都好瀟灑啦，好貫徹佢人生哲學啊。冇錯，蔡瀾係做完先話俾你哋知嚇，十分之好咯，係。講翻阿蔡瀾嘅一生啦，咁當然為人所熟知嘅，我哋就唔講啦。咁但係我覺得佢有趣嘅地方咧，就係佢嘅歷程。佢出世咧，其實就唔喺香港出世嘅喎，佢係新加坡咯，係啦。咁啊，跟住就去咗日本留學啦，生活啦，跟住就嚟咗香港，由60年代開始就加入咗電影圈做唔同嘅崗位，一路到而家都最後啦，都係喺香港離開。佢自己早期嚟到香港都係好年輕嘅時候咧，都係文藝青年。其實我有張相你可以見到係好年輕嘅時候嘅蔡瀾，你又唔可以相信呢個就係蔡瀾咁樣。認識佢之前咧，我留意到即係呢個人嘅樣啊，同埋即係佢嘅氣質啊啲嘢咧係號外。另外一本係 People 嘅，曾經有一期嘅封面係蔡瀾咯。咁啊，佢嗰陣時係好瀟灑嘅白色 T-shirt 啊，咁即係唔知牛仔褲定係啲米色嘅啲麻質嘅褲啊咁咯。咁我覺得好有氣質，因為我以前係追住李碧華啲文章睇噶嘛。咁有一次李碧華咧係寫蔡瀾嘅，淨係即係我諗佢係認識佢，即係佢成個人係好振奮啊！寫篇稿寫得即係好似即係佢想大聲疾呼講蔡瀾我愛你咁就嗰樣嘢咯。咁我就咁啊，確實真係不能不愛嘅，因為我哋成日都話玩物不是喪志啊，喺佢嘅 case 係養志，每一樣嘢佢玩嘅佢掂嘅變咗精啊！對佢認識最深，其實係當年咧，即係佢同佢另外兩位已經仙遊咗，即係俾佢先去咗玩嘅兩位朋友啦，詹叔詹先生同埋倪匡先生。咁咧，即係佢哋主持嘅電視節目啦，《今夜不設防》啦，蔡瀾入屋係當時即係呢個節目啦。跟住亦都係 TVB， 即係佢飲食嘅節目都好受歡迎啦。即係佢自己本身嘅人咧，睇佢寫嘅文章就知道唔複雜、唔長篇、簡潔，但係咧重點同埋咧你好快就 get 到佢想講咩，同埋語帶幽默呢個好重要。要係裡面有一啲真係人生嘅大道理噶即係呢啲大道理睇完翻嚟之後咧，你會係就慢慢回味，慢慢回味，絕對唔係教化，絕對唔係教你點做人，係啦，但你係慢慢去 adapt 佢講嘅嘢咯。所以就算到佢真係差唔多要離開嘅時候，之前都會有一啲嘅訪問啦都有見到啲片段啦，你都覺得佢其實係好坦然、好豁達，繼續瀟灑，係。繼續要食好嘢，繼續要住。係啦，我聽明佢唔理咁多，即係好多嘢做唔到，唔做唔緊要，食嘢一定要繼續食，酒一定要飲。咁我朋友淨揾蔡瀾要選擇，一係就一路食到尾，定係一係就有性能力去到尾咁樣。今日蔡瀾就揀咗食，肯定咁啊，
佢男人到咁上下，你都唔使旨意有機會再乜嘢㗎啦。咁樣所以咧，食就一定要去到即係死都要食嘅咁。所以佢係好有智慧嘅一個人，我講嘢係。譬如今日就算收到消息都好啦，當然就會覺得啊，呢位即係智慧長者就離開啦，會有少少嘅傷感，但係好快咧就會覺得哇，佢真係活咗一個非一般嘅人生，同埋係冇白冇錯呢一個。係啦，咁咧就亦都其實佢有啲嘢有啲禁忌嘅蔡瀾，即係佢都係一個好平和嘅，但係有啲嘢咧係你唔可以即係越佢個紅線嘅 ，such as 你唔可以搭佢膊頭。哦，係啊，你唔好諗住同佢即係拍頭拍頸啊，絕對唔可以。佢係咪都會有一啲我哋叫做上一輩人嘅一啲禮數啊？所謂嘅，即係你見到佢好似哇，好冇錯，係啦，係，但係即係對於有一啲嘅禮數，一啲基本嘅禮貌啊、尊重啊，佢都係好着重。佢會㗎，但係食起飯即係飲起酒。咁佢就其實就好好玩嘅，即係好多嘢都可以講。當佢開始講笑嘅時候咧，就好過癮啦，成個人。咁所以我哋會繼續記住佢一啲即係幽默啦，帶俾我哋嘅人生智慧啦，同埋最緊要同埋佢嘅，我都覺得養志人生哲學係值得我哋係即係去咀嚼嘅，一路繼續。非常瀟灑。再見啦，蔡瀾。